我已經去到開始可以想當年嘅年紀㗎啦，因為咧我想當年咧用嗰啲 Photoshop 啊、Illustrator 啊，嗰陣時以前讀設計㗎嘛，我最記得我自己嗰個係 Photoshop 6.0，係用到已經唔係用幾多點零啊，去到改晒名啊，我都仲係用緊6.0。就算喺出邊做嘢咧，好多公司係一個 Adobe 嘅 package 之類咁樣咧。用10年，總之你仲開到就得㗎啦嘛啲 file。即係我記得幾年前 Adobe announce 話啊，我哋可以個月俾錢嗰陣時咧，哇個大家呼天搶地咁樣㗎嘛。Adobe 咧就話，你唔使一次過俾咁貴啊，你以前買一個人成幾千蚊咁樣㗎嘛。咁但係而家俾下都可以貴過買一個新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越嚟越多其他嘅選擇，例如咧，我今次要介紹嘅就係呢個 Lumia Nero， 呢條片就 Lumia Nero 贊助嘅，佢哋亦都送出呢個9折嘅優惠碼。咁呢條片咧就要嚟介紹俾大家聽，呢個 Lumia Nero 究竟有咩好？佢係一次買斷啦，我頭先講㗎啦，呢個好正啦，佢易用同埋係非常之快，可以得到你要嘅效果，而且咧係快過 Lightroom好多嘅。你可以見到咧，我而家開咗一紮呢個咧係非常之快嘅反應。咁我而家呢部機都唔係一個唔知咩非常之快嘅機，我係用緊呢個 Mac Mini 2024，總之 M2 個版本啦，就唔係 M2 乜鬼 Ultra 咁嗰啲啦。咁呢個咧其實佢有執相嘅功能啦，佢亦都有管理呢啲相嘅功能，即係咧佢基本上就係一個 Lightroom 加 Photoshop 噶啦。你可以見我左邊呢度咧就係我已經加咗我成個 folder， 呢一個係以前個 Lightroom 嘅 folder 啦，佢裏邊有勁多 folder， 每一個 folder 就係我以前試相機嘅時候影落嘅相咁樣，你可以見真係好快嘅，你撳一撳就彈出嚟㗎啦啲相基本上。咁好啦，我首先想示範嘅咧就係我 YouTube 上邊嗰啲縮圖。thumbnail 嗰啲相點解咧？因為 Lumia Nero 佢執相咁快咧，我諗到第一樣對我自己嚟講最幫到我嘅嘢咧，就係執呢啲縮圖呢啲 thumbnail。因為我之前咧係好少執嘅，我就咁將嗰張圖，我其實喺條片度 export 咗出嚟嘅呢一張 thumbnail，跟住就擺落去加字，咁我就用嘅啦。因為我唔想花太多時間去執嗰個thumbnail，即係我有時間都拍多條片啦，係咪先？咁但係 Lumia 佢就非常之快，我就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嗱，呢張相咧，其實唔係一張相，呢張相呢個係喺條片裏邊出嚟 export 出嚟嘅一個 frame，所以好多時咧嗰個光暗啊嗰啲唔係好理想嘅，即係你見到呢張相，呢張唔係相啦，呢個 frame 啦。我個樣又黑，有少少黑掹掹啦，主體唔係好突出，因為我個人同後邊個光暗都差唔多，甚至乎有時後邊即係好似後邊側邊呢一個展示櫃或者後邊呢個白布呢度呢，即係後邊咧其實都幾光嘅，變咗我個人唔係好突出。即係好多時影相咧，你嗰個光暗啊，嗰個攞嗰個角度啊，淨係 for 呢一張相嘅啫，可以好完美嘅。但係我拍片我會喐啊，會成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啲光暗啊、角度啊唔會話非常之靚咁樣。咁好啦，可以試下。首先我哋睇下呢一個波騎 AI， 呢個咧非常之快，一嘢你就可以加少少 background 嘅 blur， 咁啊少少啦，唔使話你即係你可以去到好勁嘅啦，但係唔需要啦，我覺得我可以收翻細啊少少。咁然後呢度你仲見到呢度呢個人做咩咧？佢係已經用 AI 認咗你一張相邊度係前邊度後，你可以校嗰個景深係去到邊度，一路咁樣收埋嚟，連我個人都 blur 埋，跟住去到嗰個淨係個相機，就我要我個人都清啦，所以我就喺呢度可以，即係呢個係可以俾你去微調，我要乜嘢係中 full，乜嘢係個 background 咁樣，就係咁樣啫，幾快手。就可以執埋我個 background 暗少少，等個人出啲，亦都可以校佢個色溫，可以淨係執我 background 嘅色溫。你可以見到咧，另外一個都好強大嘅咧，就係呢個叫做光深度。如果你用英文咧，就係呢個 light depth， 呢個係好勁嘅。我呢度拉上下，佢係可以變咗好似有眼燈
我眼燈想照去後邊定係前邊，你可以見到呢個非常之勁嘅。其實我係想個 product 同我塊面都光少少嘅，因為之前咁嘅樣啊嘛，我塊面其實幾黑噶嘛，因為嗰度我即係喺會場我冇得話哇又 set 支燈又剩咁樣阻住晒人咁樣啦。咁呢度仲可以校色溫咧，你會見到佢淨係嗱我校到好盡俾你睇咧，你可以見到佢係淨係影響我前邊，即係我而家打個燈嘛，其實就係可以校呢眼燈嗰個色溫，咁我就可以輕輕執一執呢個色溫啦。進階設定咧，仲可以再執 background 個色溫嘅，咁啊變咗我個人好似突然間出咗啲咁樣嘅，同埋可以 background 暗少少，就係咁兩嘢手勢加埋我講解都係咁快已經搞掂呢一個分流。然後我哋睇下呢個使用前、使用後，我哋睇下呢個。係咪爭好遠？好啦，我再想俾呢張你睇。咁呢一張有咩問題咧？就係你見係 blur 晒啦，唔係淨係個 background blur 晒，係個人都 blur 晒，因為咧係有呢個 motion blur。點解我都要係要呢張咧？因為呢張好視正啦，咁啱咁樣攞住部機，喺倫敦街頭咁樣，即係呢個角度係幾好嘅。呢個可以點樣幫到我咧？你可以見呢度有一個叫超級銳化 AI， 英文咧就叫做 Super Sharp AI， 有一個叫做運動虛化，就係呢一個 motion blur。運動虛化，總之係 motion blur 啦。呢個一嘢整個高 high 嘅落去，哇！呢個 sharp 到過晒龍啊！有啲試下低呢個就幾好啊。呢個係你睇下，連部相機上邊嗰啲字都 sharp 埋。你睇下呢個係使用前、使用後，連啲字都 sharp 埋。一個問題就係連個 background 都 sharp 埋喎，因為我叫佢 motion blur 啊嘛，咁佢咪連 background 嗰啲 motion blur 都 sharp 埋咯。你睇下使用前、使用後，但係其實我想個 background 保留翻個 motion blur 嘛，幾靚啊嘛。咁你又可以用呢個咧落個 mask 落去啦，遮罩。咁啊物件選取定 AI 遮罩咧？試下 AI 先，人類搞掂咯已經。你睇下佢嗰個 background，例如我個人塊面使用前係 blur 嘅，使用後 sharp 咗，後邊使用前、使用後係一樣。我就係想要呢個效果，淨係我個人 sharp 咗。仲想搞嘅話咧，可以頭先嗰個光深度，我個光，哇！你睇下直頭好似有揾燈打落去咁樣。咁你可以見呢個使用前、使用後，我個人係打燈，好似攞反光板之類咁樣。使用前、使用後幾勁。呢個咁樣，加埋呢個音效。而家咧就再睇一個執呢個 raw 相啦。當然佢可以執 raw 相啦。呢度咧就係我幫阿 Kai 拍嘅一條片啦。咁我哋睇下呢張啦。點解我哋影乜鬼咧？呢個其實我哋係影扮嗰啲 stock photo 啊。即係呢個 app 唔係話全部都係 AI 咁樣嗰啲嘢。當然佢有普通呢啲正常嘅執相嘅工具啦。佢有 curve 啦，有得執個色溫啦，即係有翻晒呢啲嘢嘅光學變形。咁首先咧，我就可以執一執啲光暗先啦。咁你亦都可以用呢一個拉呢個 curve 啦。好，執到個 basic 之後咧，我又係好中意用呢一個光深度。但係咧，我亦都想俾你睇，我而家唔用呢一個光深度。我亦都想俾你睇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攝影棚燈光 Studio Light 呢個咧，又係好搞笑嘅。你睇下呢度呢一點就係我可以擺眼燈喺邊度咁樣。你睇下我係可以將眼燈擺喺唔同嘅地方照唔同嘅位。咁啊，因為呢度上邊有太陽啊嘛，咁我呢個上邊照來，哇咁樣直頭將眼燈擺喺太陽嗰度。咁啊，然後咧我可以再加多眼燈喎。我加多眼燈喺呢邊，要開咗先睇到，然後咧就可以自己去校呢眼燈。咁啊，同埋咧，我又可以加呢個太陽，再加多啲太陽光線，放置太陽中心，嗰個太陽擺喺呢邊，跟住就哇咁樣係咪勁好多啊？
呢張相係嗰啲 stock photo 嚟噶嘛，梗係要誇張要勁啊！哇咁樣，仲可以校嘅呢一個光線，哇，定係少少咁樣，睇下你想要幾多。太陽仲有得 set， 太陽半徑個太陽有幾大，日光半徑任你校，仲有光線決定。耶穌光咁樣，哇！如果要喺度做 animation 都勁啪咁樣，哇！簡直好似真嘅一樣。就係咁啊，兩嘢呢一張呢一個 stock photo 就變咗咁勁。睇下呢個使用前、使用後勁咗幾多啊！係啊，爭啲唔記得咗，仲有個 iPad 嘅 app 要介紹，有 iPad 啦，當然有 iPhone 同 Android 嘅 app 啦。咁啊，例如我喺出邊影咗相，例如我喺出邊咗個 cafe 度，喺 cafe 度冇理由咁樣攤喺度嘅，不過就咁就而家咧就入相啦，咁就直接入落去呢個 Lumia Neo。咁喺度入相咧，就其實都可以揀，可以喺度影相啦，可以由呢個 Photo Gallery 嗰度入啦，即係如果你係入咗落去你個 photo 嗰度裏邊，亦都係咧 File Manager 就係咧，我就可以揀直接揀而家呢張卡裏邊嘅相，例如呢啲啦，呢個啦。咁啊，直接入落嚟呢度，入落嚟呢度咧，佢就會自動升上去個 cloud 嗰度嘅。你見到右上角呢一個 cloud 喺度轉轉下，就係喺度升緊啦。咁就咧，你就可以喺度執定啲相先。咁當然咧，佢又係 support RAW 噶啦。嗱，你見呢度呢度有個 RAW 嘅字眼咧，佢就係直接即係校個 RAW 啦。咁佢呢個 white 白位，呢個 highlight 黑位拉翻高，呢個 shadow 位拉翻光，呢個校個色溫啦，校翻。咁你呢度校完晒咁多嘅 setting 咧，去到 desktop 嗰陣時咧係會出現翻，咁你就可以繼續喺 desktop 嗰度去繼續校啦。就係咁啦，呢個就係 Lumia Neo 一次買斷嘅呢一個可以代替晒呢個 Photoshop Lightroom， 或者你可以佢亦都有 plug in 可以喺 Photoshop Lightroom 或者喺 Photos 裡面去直接去用，非常之易用，亦都係非常之快可以得到最啱你嘅效果嘅。佢有7日試用，我有呢個9折優惠碼，同埋你買咗之後都有呢個30日退款保證，所以咧就真係不妨 download 落嚟試下啱唔啱你影開嘅相做唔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咁樣。咁啊，大家可以喺下邊影片描述嗰度揾條 link 啦，就可以上去 download 翻啦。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嘅 Lumia Neo， 佢又易用又快，亦都有 plug in 係可以幫你。係可以俾你喺 Photoshop 啊、Lightroom 啊，喺 Photos 裏邊去直接去用佢啲工具，亦都係可以嘅。